即係呢個叫做谷仙嘅女人，一隻手拍唔響嘅，係非常之懂得男人心理，任何男人都唔會走得出佢手掌，只要佢想要嘅話。又或者咁講，佢就係知道段小樓係一個北佬，一個典型嘅大男人，係樣樣嘢係即係大陸有一句術語係拿捏啊，拿捏得好準，係嗱，你都好準，真係拿捏得好準，飛唔出個手指罅，真係飛唔出啊！真係飛唔出。你諗下，去谷仙去跳樓咁樣去走去避佢哋啊嘛！即係其實我越諗咧，我越覺得嗰一幕咧，其實谷仙係可能計過㗎。你咁多晚唔玩今晚搞啲咁嘅嘢？係啊，即係阿段小樓走嚟飲花酒，咁啱得咁巧，即係諗下，如果你做嗰份工，晚晚都係咁，你晚晚跳一次啊？咪係咯，晚晚跳一次幾錢人工啊？唔係你有幾多條命都唔夠死啦係嘛？即係如果你嗰啲常客係咁樣嘅，你做唔到嘛份工，你斷咗隻腳㗎咯。係啊。